今個禮拜一咧就去咗做 CT scan 啦，咁跟住咧醫院嘅姑娘咧就不斷咁打俾我，就叫我即刻返醫院。咁究竟發生咩事啦？咁當然唔係一個好消息啦，咁都預期之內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我今次咧就好想講下從身心靈嘅角度咧，點樣拆解我身體點解會回落啦，點解會變返差咧？係一定有原因嘅，我會逐一同大家解釋清楚點解我身體會回落返。Hello，我係阿 Jean，我係一個西醫定為癌症末期嘅病人。我從乳癌開始擴散過多過15處嘅地方。喺過去嘅1年中咧，我喺冇食標靶藥、冇做化療、冇做免疫治療、冇食中藥之下，身體係穩定地康復中。我相信梳理情緒、保持正念咧，係會幫助到自己身體越嚟越好。我希望我嘅分享可以幫助到你。其實上2個禮拜咧，大家都知道我肝變差，咁我相信大家都估到我 CT scan 咧就唔會有啲咩好嘅消息嘅。不過我未真正拎到份 black and white 嘅報告啦。咁根據我再之前半年前嘅經驗咧，我都唔會完全信晒醫生所講嘅說話嘅。咁但係因為醫院急 call 我返去，即刻要再見醫生啦。咁啊搞清楚，首先咧就有3個比較緊急嘅事咧，所以醫生急 call 我返去醫院嘅。咁第一樣嘢係咩咧？第一樣嘢就係我個肝裏邊嘅腫瘤咧，之前係曾經1.7 cm，咁而家最新嘅 CT scan 咧就見到變咗做13 cm 嘅腫瘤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，我發現到深層靜脈栓塞嘅狀況，咁就喺大腿兩邊大腿都有。咁啊右邊比較嚴重，所以可能之前就引致到我右腳唔係咁血氣唔係咁好啦，有啲腳腫啦少少咁樣。而第3樣嘢咧就係見到我嘅大腿骨右邊嘅大腿骨咧，俾癌細胞再侵蝕多咗。咁啊，西醫就建議我去做一個打釘嘅手術嘅。咁啊，至於我有咩決定咧，我暫時係未做任何決定嘅。我喺度自己首先要梳理咗自己情緒，同埋揾咗點解我身體會變翻差嘅原因。咁啊，今次好想用一個身心靈嘅角度去解釋翻，喺過去嗰半年點解我身體會咁直線下降啦。咁當然之前我有提及過，因為我開始專注咗做嘢啦，忽略咗自己身體。咁但係其實講緊嗰樣嘢好似有啲虛無，大家未必咁快掌握到究竟發生咩事。不過咧喺身心靈又好，喺量子力學嗰度咧，其實係有得解釋嘅。咁我而家想俾一個圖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咧叫做大衛霍金斯個能量表。其實呢個能量表咧喺網上邊咧，大家都可以再揾翻用呢個名咧，就可以 research 到咧究竟佢嘅來源係咩，都係啲科學家嘅一啲證明嚟。佢講緊咧就係人嘅能量咧，其實分我哋成日講正能量、負能量咧，其實喺呢度咧就會見到，其實係真係有分別嘅。當你係高能量定係低能量咧，就係基於你用緊咩情緒去過緊你每一日每一刻。咁啊，解釋翻啦，咁啊就係我喺1月開始嘅時候啦，咁我開始見自己身體越嚟越穩定。咁啊，其實之前嗰年幾前咧，因為我真係豁出去，嗰時都冇諗過自己可以生存得翻，咁啊又豁咗出去盡力做好自己。咁所以嗰時其實我嘅心態咧冇諗好多嘢。咁啊，直至到發覺唔係喎，我真係可以再慢慢身體越嚟越好喎。咁樣嗰陣時候咧就開始發覺，就諗起我啲資金可以維持到我嘅生活幾耐咧，咁就開始跌咗喺一個好焦慮嘅情況。其實你可以望翻咧，當你見到左手邊咧，當你處於呢個恐懼嘅情況咧，其實係屬於佢一個低能量嘅。其實你再望翻嘅情緒都係焦慮啊、抑壓啊嗰時候咧。其實咧嗰個喺灰色嘅地帶咧係得100嘅分數啦，能量咧就係真係好低。咁我基於因為開始發覺自己會繼續有機會生存落去啦、生活落去啦，咁就睇自己積蓄剩翻唔多喎，咁我就要諗我要開始搬屋啦，我要開始籌備，又要揾 part time 啦。咁所有嘅呢啲嘢咧都係基於我係一個好低頻，就係一個恐懼嘅狀態。所以我一直就係跌翻去一個，其實我嘅心底嘅內心咧，都係仍然基於恐懼，所以我就開始追求一啲轉變、一啲改變。而嗰個改變咧，係基於因為我驚，
我驚我冇錢繼續生活落去啦。至於我冇錢再生活落去啦，即係我缺乏咗安全感。咁其實呢啲就係令到自己跌咗翻去低頻嘅環境度。而我嘅情緒咧，雖然嗰陣時我表面係好平靜，但其實我內在咧係基於我係一個恐懼嘅狀態。咁呢個係解釋嘅其中之一啦。咁另外第二樣嘢啦，第二樣嘢就係我搬咗翻近爸爸媽咪屋企住啦。但係咧，與此同時，當初就係我唔想令到爸爸媽咪傷心啊嘛，所以我就好努力去改變自己。但係到見到住咗佢哋隔離之後咧，我好多配套上，因為我嘅身體始終仍然有限制，譬如我唔拎得重嘢啦，我好多出入嘅情況下咧，唔係可以自己嘅能力咧就咁輕易做到，因為呢度嗌唔到 delivery 啦。咁我變咗好多嘢嗰時候咧，其實係要借用佢哋嘅幫忙啊，借用佢哋嘅能力咧，可能要同佢哋一齊出啊。咁好多配套上咧，其實就麻煩咗我爸爸媽咪。咁而我心底就係我其實係會責怪自己，要爸爸媽咪照顧多咗我啊，因為我唔想佢哋勞累啦，各樣等等。其實呢個就係都係仍然源自於自己嘅一種嘅自責嘅一種心情。都係一個好低頻嘅心情，我唔接受自己做唔到自己嘅一個完美嘅自己，即係我嘅完美自己咧，其實唔係任何人定，係我自己定俾自己。即係我自己就係一直都好想唔成為任何人嘅負累啦，唔想爸爸媽咪為我傷心啊，為咗我而擔憂，唔想爸爸媽咪為咗我而勞碌啦。咁呢啲我自己 set 咗好多嘅定義俾自己咧，就係我一直都唔接受。應該咁講，係我要去學識接受我係一個唔完美嘅人，唔完美嘅自己。其實呢個世界冇完美，所有嘅 standard 咧都係自己 set 俾自己。當我繼續跌咗，用呢個心情去生活咗呢半年度啦，咁其實除咗為錢而擔憂啦，就係我見到自己成為咗別人嘅負累嗰陣時候咧，咁啊又繼續加強咗嗰個低頻嘅情況啦。咁啊，所以到今日見到腫瘤大咗啊，啲骨又多咗侵蝕咧，其實我有打骨針啦，係咪？但係個骨繼續侵蝕。雖然我冇食標靶藥、化療嗰啲，咁腫瘤增加其實都可以理解，因為之前都開始知道肝酵素越嚟越高啦。咁啊，我都有問過中醫，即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其實佢有同我講咧，就係當你係一個有 cancer 嘅人，你同平時其他人嘅身體咧係真係有唔同嘅。咁啊，有 cancer 嘅人咧，其實真係要小心注重自己嘅身體，因為個中醫嘅解釋就係啊，平時普通人咧健健康康嘅，有病有痛就可能感冒啊、發燒瞓幾日就會 recover。但係有 cancer 嘅人咧，即使佢一身體有咩任何外來嘅侵襲嘅時候咧，佢哋唔係淨係一個感冒就會 recover 咁簡單，佢哋啲腫瘤就全部會變得好 sensitive，變得好敏感，所以佢哋就會啲腫瘤就全部擴大晒。所以都係同一道理，就係當你我嘅情緒繼續維持咗喺低頻嘅情緒啦，其實我每日嘅情緒都好平和，但係我個底係源自於恐懼而做咗好多嘅決定。咁啊，所以都影響咗自己。咁其二就係喺呢個啱啱就係自己處於低頻之後，咁啊身體就開始 get worse，咁佢嘅變化就會突然之間好大啦。我本身係1.7嘅 cm 就變咗13 cm 嘅肝嘅腫瘤啦。咁所以呢個我都覺得係可以理解嘅，即係根據我依排再睇咗4次中醫嘅啦。因為我未見到網上版 PDF 嗰個 CT scan 嘅報告咧，咁我就唔想再講其他究竟係點樣。但係喺好危急醫生要我即刻翻去嘅時咧，咁佢就講咗呢3點係佢哋覺得危急要我需要再 follow up 嘅嘢。咁喺我現階段咧，其實我未做任何決定嘅，因為首先我覺得我要自己去慢慢消化下我而家嘅身體狀況。咁我亦都係梳理咗、解構咗點解我自己呢半年令到自己身體差咗嘅原因先。咁啊，亦都同大家分享啦，因為呢個就係我自己引致到好容易再變翻去以前嘅世界。首先為錢擔憂啊，跟住自己對自己一啲要求
就令到自己跌翻喺一個好低頻嘅心情咯。或者係其實嗰個係一個潛意識嚟嘅，因為我其實面嗰陣咧，我每日嘅情緒都好平靜，但係就係永遠都係唔想令到爸爸媽咪可能為自己勞碌咧，見親呢啲狀況咧，就自己又會怪責自己一次。呢啲都係自己一個好微細嘅心理影響、心理嘅一啲變化，所以需要自己去梳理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解釋咗點解今次我嘅狀況係差咗咁多啦。咁但係咧，當我覺得我再有翻真正 PDF 版見到嘅時候咧，我會再重新俾翻大家睇，其實我其他嘅狀況係點嘅。所以再次同之前一樣啦，即係唔好掉以輕心，大家要繼續保持住嗰種心情咧，係處於一個每日都係感恩平和嘅心情。咁而最緊要就係自己處於一個感恩嘅狀態咧，其實我都明白嘅，即係日子耐咗咧，就有一種慣性咧，就以為冇嘢，咁樣好容易咧就翻去以前幾十年嘅模式，就係慣咗用呢種模式去生活啊，或者用嗰個常態去過自己嘅生活嘅。咁再次我嘅自我實驗咧，都係再次證實咗咧，情緒咧係會影響身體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千祈唔好學我，因為我已經變差咗啦。咁但係放心，喺我年幾前用一個咁樣嘅狀態，我都可以有好轉。我今次雖然未決定用咩方法，但係我首先要解構咗自己嘅內在情緒先。咁我已經揾到原因啦。咁我會慢慢自己去再處理翻，亦都會再諗下用咩係合適嘅方法咧，去幫助自己再重新行翻去一個康復之路嘅。今次分享係咁多，繼續多謝大家支持，亦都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亦都要請大家相信我係唔會放棄嘅，仍然相信情緒係真係好影響健康，大家一齊身體健康，下次見，拜拜。